嗱，每次都好多陣時都會有漏㗎，咁咧一定要試一兩日嘅。嗱，呢個下水喉漏啦，咁啊換晒佢啦上下水喉。咁另外車保底咧漏油喎，啱跟下睇下係上唔實定係咩問題先。咁咧應該我見到呢個衣油咧洗翻乾淨，去睇下係咪推保漏落嚟先，定係仲有地方漏。大致係呢兩樣啦，跟咗先。望你條水喉咧，好似好新淨咁啊！咁咧點知望一望個日期，哇！望一望個日期，12年10月10號啊！咁多年都冇換過，8年都冇換過，但係都仲咁企理喎，啲字都仲咁清楚。呢部車應該水箱啊各樣都冇換過，呢部車應該乜都冇大整過。咁啊，整開啊全部整晒啦。咁咧下邊呢度咧，一陣睇下咩問題先。哦，原來反而喺呢兩粒冇聲實，啊，真係老貓燒鬚啊！一粒咋，呢粒上咗實，出邊呢粒冇上實。呢條回油喉啊都漏啊，要換啊！
我知咩原因啊？應該係粒螺絲長得滯，壓佢唔實啊！而家就咁上翻去試下先啊！小錯誤就出現大問題啊！呢條應該夠啦。嗱，turbo 底呢度呢，就漏油呢，就搞咗咁耐呢，都以為係呢個喉嘴嗰兩口螺絲啦，其實就唔關事嘅。事後先睇到呢，嗰兩口螺絲係冇頂底嘅，即係長啲都得嘅。咁至於嗰條膠喉呢，就換啱嘅，因為換咗之後呢，係漏油情況少咗。咁但係當下之後呢，試車大約1個鐘呢，都發覺有油滲出嚟，即係好少好少，咁但係都有。咁就發覺係嗰個 turbo 芯同 turbo 殼中間嗰條罅。咁呢就要換 turbo 芯啦，所以仲有下一集，少少漏油都可以搞好耐。